成個新年都冇拍過片，真係唔好意思啦。咁呢，而家呢，第一炮呢就翻嚟想拍一個情人節嘅妝。咁情人節呢，其實老公有陣時都可能同我講啊，我都比較中意女仔係淡妝啲啊咁樣。咁其實雖然我平時都唔係化得好濃啦，但係都依然係有要求喎。咁所以呢，今次我就會化一個自然一啲嘅，着重喺睫毛方面嘅一個眼妝。順便再介紹埋呢一個月我好中意戴嘅兩款啡色 con。Step 1呢，一定係均勻膚色先啦，咁我就會用礦物 BB cream， 咁就打咗個底先。新年嘅時候呢，實在食得太多嗰啲煎炸嘢啦，咁所以呢，都起咗2-3粒暗瘡啊，咁一定要遮佢先啦。而粉底嘅用量呢，記得都係多除少補啦，咁太多就唔好搽埋上塊面，少咗呢，咁先至慢慢再補翻多啲。咁以呢一個原則呢，基本上都唔會搽得太厚嘅粉底噶啦。如果咧想個眼睛再遮得好啲咧，就可以用呢一種 cream puff 咧，就去令到你個眼周咧更加之光澤同埋平滑嘅。呢一款咧就係 Benny Benny 嘅cream puff， 咁佢就有左右兩格啦，一格咧就係 cream 狀，但係一啲都唔立，咁另外一邊咧就係好似蜜粉咁樣嘅。咁你用完 cream， 然之後再用粉撲翻上面，咁就可以定妝噶啦。黑眼圈咧，其實我就冇乜嘅，咁但係反而可能就係眼尾比較會色素深一啲，咁所以咧我就會着重喺眼尾嗰個位置。搞掂之後咧，我都會用埋佢咧，我嚟遮埋嗰兩粒暗瘡，咁其實都遮到嘅。然後再用嗰個蜜粉定妝，咁就 OK 啦。全面咧就掃呢個 Candy Doll 嘅碎粉。揀眉筆嘅時候咧，只要揀翻配合你自己頭髮顏色嘅就 OK 噶啦。用眉筆打咗底先，咁畫眉嘅時候咧，如果你好似我咁樣有高低眉嘅情況咧，只要畫完一邊，然之後另外嗰邊咧跟翻嗰個眉頭最上方呢一個位置，跟住咧你跟佢咁樣畫翻咧，兩條眉就會 balance 噶啦。而剛才咧用眉筆嘅時候咧，就唔需要畫得太實色嘅，因為之後我哋就會用眉粉咧嚟加深翻佢。但係咧雖然呢條眉會深咗，但係其實佢係會睇落去咧會比用眉筆咧 soft 好多，柔和好多嘅。眼影咧我就揀咗呢盒咧充滿咗自然色調嘅 Coastal Scents 嘅 set， 咁佢裏邊嘅啡通咧就任君選擇啦。咁我用咗呢個白色打底先啦，令到個眼皮咧平滑啲同埋光滑一啲，再用咧啡色咧去做翻呢個輪廓，再用眼影掃咧慢慢咁樣 blend 鬆佢喺個眼窩嘅位置。眼頭至眼中央咧就可以掃翻呢一個啡金色嘅眼影。下眼線咧我就用咗帶粉紅光澤嘅眼影筆完成嘅，有少少嘅閃亮度，但係咧又唔會過於誇張。完成之後
後咧就可以畫眼線啦。眼線我就會揀咗呢一隻啡色嘅眼線筆。咁咧就其實主要都係將個眼部嘅輪廓咧再加深翻一啲，令到嗰個眼型咧睇落去再靚啲、修長一啲。但係今次咧，因為我想個妝自然啲咧，就唔會將佢拉得過分地長啦。下眼線咧咁樣就得啦，唔需要再加啲深色嘅眼線落去保持自然感。再印翻一啲深啡或者係深黑嘅眼影咧，喺頭先剛才畫過眼線嘅位置，咁一來可以定妝，令到佢唔好咁容易溶啦；二嚟咧仲可以令到佢咧嗰個顏色嘅存在感咧更加實在嘅，但係咧就會睇落去更加柔和。搽睫毛液之前咧，可以搽翻一啲睫毛打底膏先，咁因為咧有啲睫毛打底膏咧可以令到你個睫毛咧搽睫毛膏嘅時候咧更加之纖長嘅。咁我自己本身啲眼睫毛咧就唔係太長啦，咁所以做呢一個妝嗰陣時咧，可能大家嘅效果咧就比我更加好啦。睫毛膏選擇咧就可以揀翻一啲多啲纖維嘅睫毛膏，咁例如另外其他推介咧就 MJ 嘅或者係嗰隻係 Maybelline 都唔錯嘅。跟住再捲一捲佢，等佢唔好咁容易得翻落嚟先。然後就到出貓嘅時候啦，就係我下眼睫毛咧真係一啲都唔夠長啊！咁尤其是眼尾咧，仲唔知點解咧爭緊幾條嘅，咁所以咧我就可以用呢個眼線筆，液狀嘅眼線筆咁樣輕輕咁樣勾畫翻幾條假嘅眼睫毛出嚟，再用佢咧加深翻上眼線，但係記得咧要好幼㗎。我就揀咗 Editor 呢一個帶光澤感嘅胭脂，用量咧就唔需要太多嘅，咁只係需要喺眼下邊對落嘅呢一個面頰嘅位置咧，輕輕咁樣撲一啲，然之後再將佢掃開，咁就會好 soft 噶啦。個胭脂就千祈唔好搽到咧，真係兩笪好深色嘅紅色，男仔見到咧都真係幾恐怖噶。嘴唇咧就用呢一支啦，呢一支係我最近新買嘅橙色嚟嘅，咁但係每次咧只係用2-3滴嘅啫，我都係點2-3下印開，跟住再用紙巾印走太多嘅，再搽翻少少唇彩，個嘴就會好自然有光澤噶啦。頭髮方面咧，由於我最近咧就已經係走去夾直咗啲頭髮啦，咁其實我只係加翻少少髮尾油啦。咁呢一隻髮尾油咧係好香，真係好香。咁所以每次咧我都會搽少少先出街嘅，尤其是我呢啲即係可能髮質比較乾嘅人，就更加要記得用髮尾油啦。跟住就其實我都係補夾翻直，令到有啲攣咗嘅地方咧夾佢，咁柔順翻，咁就已經 OK 可以出得門口噶啦。最後咧，仲要介紹埋2款我今個月非常之中意嘅啡色 con。中意咧比較突出嘅你咧，就可以揀 Fairy 嘅呢一款。咁呢一個係 Queen 系列嘅啡色。而喜歡自然系列嘅你咧，就可以揀呢一款。咁呢一個咧就係 One Day Con 嚟嘅。咁有用開 Kiss Me 睫毛膏咧，對呢一個公主咧一啲都唔陌生啦。佢而家咧就出咗呢一款 con 咧，咁佢就係偏係啡色嘅，淨係得啡色一種嘅啫，就未有黑環揀嘅。我只係用剩1對咧，就知道我有幾中意用佢啦。咁因為咧佢個含水量真係非常好啦，連我咁眼乾嘅人咧都真係可以戴足1日。早前咧喺 Facebook 咧，亦都有人問過我咧，呢一款 con 咧會唔會移位咧？相信大家都睇到個實驗結果啦。
我自己試戴完呢一盒咧，都已經回購咗3盒啦，2盒就係留翻俾我自己用，1盒咧就係送俾我一樣有眼乾問題嘅細妹，希望佢會中意啦。今個情人節咧，我又去咗12蚊店度買定啲包裝袋啦、朱古力帽啦，同埋包裝盒，唔知大家又送咩俾你另一半啦？我就決定要整朱古力同埋或者曲奇餅，少少心意，都係想氹下佢開心啫。情人節快樂啊！